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 channel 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喺南平華發商都呢邊嘅珠江呢一個樓盤去睇啊。咁呢度咧近期會調價，有望咧可以做到2萬蚊嘅單價，買喺南平華發商都呢一個地段啊。咁睇到啦，我而家喺個位置咧係電梯出嚟嘅呢一個電梯井呢度啊。咁呢度咧就係你以後嘅一個私人用地。咁每一戶咧都有噶，除咗呢度嗱，你睇下啲呢度係2梯3戶嘅。每一伙咧都會有呢一個入戶嘅花園，咁其實公攤面積呢度係計嘅，咁你可以用得上自己嘅，咁我覺得基本上呢個公攤咧可以唔計啦嘛，係咪？咁今日我哋睇嘅咧就係清水交標房嚟嘅，咁首先睇到啦，入門呢個位，門咧係用嘅 Panasonic， 即係佢嘅交標咧係非常之唔錯嘅，門咧都非常之實啊，但係入到嚟咧有一點啊，就係一入門咧直接對住呢個廚房，我唔知咧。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到呢一點啦？不過呢度咧就係南北通雙陽台嘅，東南朝向同埋西北朝向嘅。咁後邊咧就係龍光九龍灣嗰個樓盤啦。咁可以睇到成個交標上面嘅話咧，乳膠漆白牆，有咧做咗呢個吊頂射燈，同埋我哋呢個中央空調咧都係配晒俾你嘅。咁南北通嘅雙陽台咧，陽台都係比較嘅大下嘅。但係咧就景觀可能相對會差少少，因為周邊咧都係啲舊嘅一啲小區嘅，咁就睇大家會唔會介意呢個。咁呢種地方嘅話咧，生活氣息都會比較嘅濃少少嘅。咁今日我哋喺嘅咧就係5樓，咁今日咧同時又係一個陰天，咁我哋可以睇埋佢實體樓嗰個採光。可以睇到燈全部熄晒之後咧，佢個採光咧都係比較唔錯嘅喎。咁呢一點咧，我覺得佢係依家好多樓盤入面咧，相對係比較亮嗰個點啦。咁入到廚房呢度咧，又係一個明廚嘅一個設計。咁佢呢個台盤咧就冇做到我哋依家好多發展商嗰種大台盤，仲係用翻以前嘅細台盤。咁呢個後期可以自己改。咁可以睇到啊，送嘅呢啲咧都係方太嘅，都係比較唔錯啦。嗱，呢個係烘乾機，咁佢嘅3件套咧全部都有嘅，櫃都做晒嘅。但係呢個冰箱位咧，可能雙門冰箱咧就會影響到我哋櫃門開，可能你就只可以放個單門冰箱啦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如果有需要改嘅朋友，自行再去改啦。咁呢度咧就係115平方3房嘅。咁我哋睇開第一間房先，第一間房咧空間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每間房都會有呢個飄窗，但係你有冇發現呢個飄窗係比較矮啲嘅喎？但係飄窗咧，基本都係正中面積。咁房內面咧就冇用到中央空調啦，可以睇到係用個掛壁嘅。咁對面咧就係廁所嚟嘅，咁佢係斜角嘅，錯開咗嘅。咁就唔驚門對門啦。咁所有嘅呢個衛生間基本上都係咁樣啦，冇乜好睇。咁交標上面咧就普普通通嗰種啦。但係呢邊咧第2間房同埋主人房咧，佢就門對門㗎啦。咁呢點我唔知大家會唔會介意翻啦？咁第2間房咧就睇開我哋嘅呢個龍光呢邊嘅，呢個係朝西北嘅。頭先嗰間房咧就朝東南嘅，就都係唔錯啦。咁空間就係咁樣嗱，唔係用開中央空調嘅。咁最後睇睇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佢都唔係用中央空調，中央空調咧係用咗客廳嘅啫。但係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 check 過㗎啦，大概咧係11個方左右嘅。咁同時咧配備住呢一個超大嘅玻璃窗，咁佢個採光同埋通風咧相對都會比較唔錯。咁但係有一點咧又係一樣嘅問題，廁所門咧可能會對沖去床，咁做咗乾濕分離咧，呢啲係一樣嘅。咁隔離咧仲有一個110平方嘅係做咗呢個示範單位嘅，咁我哋可以去睇一睇。但係咧呢個110方嘅咧就只有頂樓㗎啦。115平同埋120平嘅咧，選擇性上面咧會多少少，咁我哋可以去隔離睇一睇啦。咁一樣啦，穿過呢啲大家都有嘅呢個前花園就入到嚟，咁可以睇到嗱，成個示範單位咧，呢個就110方嘅，又係南北通嘅一個雙陽台。咁佢擺咗家私之後咧，睇真就會更加嘅舒服，同埋更加亮眼。咁交標基本上都係差唔多㗎。呢個同樣咧係一個3房嘅一個 design。咁可以睇啊，房間其實大細差唔多噶，放咗床之後嘅感覺咧又唔一樣啦。我哋睇下主人房啦，呢隻比頭先嗰隻咧細咗5個平，但係咧主人房嘅一個設計同佈局都差唔多噶。咁你去睇下，放咗家私之後咧，其實整體感覺都係比較舒適，
同埋空間上面咧都會比較闊落少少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主要睇呢兩隻戶型，就睇下大家如果係2萬蚊買到呢個地段，買到呢個配套，咁你會唔會為之心喐咧？咁如果想睇120平嘅話咧，可以喺評論區下面咧進行留言。咁我下次咧再同大家去將呢一個120平嘅拍俾大家。咁今期視頻我哋就先睇到呢度啦。有乜疑問即管發問啦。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肥堅簡佬殺財就手。